大家好，我係老泥妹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故事，如有雷同實屬巧合。我哋剛出世時係一個無憂無慮嘅小寶寶，每日只需要擔心食、玩、瞓。哎呀，你係唔係屙咗屎要換尿片啊？你就趁呢段時間食玩瞓盡佢，爽多幾年就冇啦。做社畜做到傻咗。但隨着日子嘅增長，我哋嘅生活變得越發複雜，擔心嘅嘢都越嚟越多。媽媽，我都想着。細個已經有公主病，喂喂，到我啦！仲要少少耐性都冇，王子先唔想娶你。對於小朋友嚟講，少少都係多多。中學嘅時候，仲有3個月就公開考試，仲有咁多卷要操，死緊！上到大學，仲有3張圖未做完，今晚通頂都搞唔掂。出到嚟做嘢，擔心嘅嘢就更多元化。我想拍拖啊，但點先識到好男仔？我想結婚啊，但女朋友話要買樓先，又要海外影婚紗相，邊有咁多錢可以一次搞掂？到踏入30歲，你又再解鎖更多關卡，身體會出現唔同嘅變化。It's time。每個月姨媽變得更暴力，やめてください。仲要成日腰痛，叫你拉筋又唔做，同埋開始有眼袋、黑眼圈、虎紋脫髮嘅情況。你講到好似要變成咕嚕咁。而近日，我發現連我個腦都逃唔過歲月嘅洗禮。以前讀書嗰陣要背默成語。 10 minutes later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第一屆香城成語比賽，我哋即刻開始。第一條，形容極大數量中嘅一小部分。一牛九毛， Correct。第二條，形容說話好有分量。一言九鼎， Correct。第三條，形容一次舉動可以同時達成2個目標。一箭雙雕。 Correct。多謝，多謝。但依家係我部電話究竟放咗喺邊？我個水杯呢？我本身係想做咩？你呢個係失憶症嘅前奏。我個人開始變得善忘，唔單止影響自己，仲可能會造成社會性死亡嘅現象。 One working day，屙完舒服晒，入去冇耐就沖廁，咁得意？唔通我頭先冇沖廁？ Hello。等我快啲走，唔好咁尷尬。我將員工證留咗喺廁格，依家走唔到，依家唯有硬住頭皮扮冇事咁喺廁格出面等。佢嗰塊黑過墨汁嘅臉完全驗證咗我嘅想法。 Hello。嗰下真係好想原地離世。經過呢件事之後，我每次去完廁所都要再三檢查衛生巾、沖廁、員工證。多謝多謝。完全返去幼稚園嘅水平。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度啦，大家有冇因善忘而引起嘅社死經驗？可以留言分享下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我嘅故事。鍾意我嘅故事，記得分享同訂閱啊！下次再見。